大家好，今日想同大家做嘅 devotion 咧，係想分享下最近嘅一啲嘅感想同埋經歷。咁大家都知道，我都請咗2個禮拜嘅假，咁因為咧就呢2個禮拜裏面咧都有好多事情係要進行。咁其中一樣咧就係喺過去呢年裏面咧，我都有大約有30次，即係每一個禮拜1次嘅滴呢一個嘅類固醇啦，去到醫院嗰度啊，咁就喺啱過去嘅呢個禮拜4咧，就係去到第24次啊，咁應該仲有6次咧就會完成咁。跟住呢6次咧，相信可能咧就會醫院派人嚟屋企嚟到去做嘅。咁然之後咧今個禮拜啱過去嘅禮拜5咧，亦都完成咗第10次嘅呢一個嘅放射治療。咁主要係即係治療眼底腫脹嘅部分，咁就用啲輻射咧嚟到射個眼底，讓佢咧可以咧啲腫嘅地方咧可以消除。咁醫生話咧都需要2-3個月先至可以見到功效嘅。咁喺整個治療裏面咧都係辛苦就唔係好辛苦嘅嚇。咁佢做咗個面罩箍住你唔俾你喐，咁然之後咧就係大約有10分鐘到嘅療程啦。咁喺嗰張牀嗰度咁就咁但係喺個整個過程當中咧就有啲嘅副作用嘅咁會將個眼嘅周圍咧會有即係燒燶咗啲啦，啲皮膚同埋嗰個眼咧就個淚水咧會少咗咁就令到眼咧好乾咁，所以而家咧都個眼咧就都好多時都係覺得好似係俾海水浸住咁樣，即係好澀嘅感覺咁而啱呢個禮拜咧就完成咗第10次嘅治療啦。咁去到呢個地方係喺聖 Vincent 嘅，啱喺咧就係一個 I&E Hospital 嘅對面啦。咁所以去完嗰個醫院就過嚟對面聖 Vincent 呢個醫院咁喺等候治療嘅時候咧，就都個房裏面咧就有好多有一個櫃有裏面有好多格，咁每一格咧都有一個帽咁呢個帽咧就唔同嘅人咧有唔同嘅個位置咁個個人咧就入到去攞嗰個帽，然之後咧嚟到去等候佢嚟到去個輻射治療咁喺呢一個完第10次嘅時候咧，就我自己都好欣賞佢哋嗰個嘅預備咁喺完成嘅時候咧，佢送咗一張嘅賀卡一張嘅恭喜嘅卡嚟到話恭喜你完成咗呢一個階段嘅治療啦咁唔單止係咁咁佢咧甚至乎咧就喺嗰個治療室裏面咧嚟到去見到佢預備咗一個嘅鑼咁呢個鑼咧銅鑼咧就俾你去敲個銅鑼咁然之後咧嘣一聲咁就跟住咧就話恭喜你你完成咗呢一個好特別嘅階段啦咁喺銅鑼上面寫住一個叫泰來，泰來咧就來自嗰句嘅中文叫否極泰來否極嘅意思即係話當壞嘅嘢咧去到極點嘅時候咧，好嘅嘢咧就會嚟啦咁係一個好鼓勵性，即係好溫情嘅一個嘅一個咁樣嘅預備咁嗰啲 staff 咧跟住咧就好多喺機器房裏面嗰啲咁都會突個頭出嚟咁就恭喜你咁去到個 counter 咧咁 counter 嗰啲護士嗰啲又企起身又恭喜你咁係一個好即係都好感動嘅一個嘅小插曲咁而另外一樣咧就係行入去呢一個嘅office 嘅地方咧，呢個走廊咧，咁我見到佢咧寫住一句嘢咧幾有意思嘅，佢話咧Welcome to the tunnels of more love 咁喺一個醫院嘅地方咧，咁就即係佢話俾人聽，即係呢個你行入嚟即係呢度咧會照顧你，用好多嘅愛心咧嚟到去照顧你咁呢個咧就一個我覺得係一個好有意思嘅一個 message因為咧
行入呢條巷嘅人咧，有好多唔同嘅病啦，尤其是主要都係一啲好難醫嘅啲 cancer 嗰啲嘅病人咁要嚟到做呢一個嘅放射治療咁亦都唔一定係醫得好嘅咁所以咧行呢條巷嘅人咧，大家心情咧都好唔同嘅。有啲人見到有啲人咧就面都好青嘅，有啲人咧手震腳震即係好多人嘅處境都唔同。咁而喺呢個時候，佢哋就好無論心靈或者身體都好軟弱嘅。咁其實咧俾我感覺到咧，就係我哋作為呢一個教會領袖咧其實我哋都需要咧係要更加每一日去學習嚟到去關懷咁因為咧pastoral care 關懷嘅工作咧係一輩子要學習嘅功課嚟嘅，並唔係話上一個堂或者睇一篇文章就可以知道點樣去關懷而係咧我哋要去親身去體驗，親身去經歷去做出嚟嘅時候咧我哋去關懷人無論係口頭又好，或者一個 message， 又或者個探訪，或者係少少嘅紀念品或者咩嘢都好都係一個持之以恆嘅關懷咧，係會產生一個生命嘅影響嘅。咁所以咧聖經咧，我呢度就提醒我呢一句咧，佢話所以咧你們該彼此勸勉互相造就，正如你們素常做的咁呢一個其實就係當基督徒尤其是弟兄姊妹之間喺生活上面遇到一啲好艱難嘅時候，無論係財政或者係身體或者係關係上遇到一啲嘅大困難嘅時候咧咁我哋唔好俾佢咧就自己嚟到去行走呢段咁難嘅路我哋咧需要咧去互相激勵咁因為咧喺當中咧我哋先至可以即係真係將我哋喺聖經裏面學嘅愛心咧嚟到行出嚟，咁以至我哋咧真係可以喺愛裏面咧可以互相成長我哋去關懷人，或者係去探訪，或者係去關心等等並唔係表示我哋比人哋好而是我哋咧都係同人哋同一條船，我哋大家一齊經歷生活各種嘅波折上上落落，同埋咧喺當中我哋互相享受呢一個嘅 fellowship 一個團契，同埋互相相愛嘅一個關係。咁呢個咧先至係耶穌基督咧想希望我哋可以即見到我哋尤其是作為教會領袖我哋需要表達嘅一種嘅屬靈嘅行為表現嘅咁就喺度咧都讓我做個禱告結束啦。真係主，我哋感謝你因為愛是從你而嚟，我哋知道我哋喺你嘅身上，我哋見到一個即係好一個偉大嘅愛，係一個即係我哋不配得到嘅愛，但係主你竟然咧喺十字架上面嚟到去彰顯俾我哋睇。今天我哋都唔單止係一個嘅接收者，我哋更加知道自己係一個有一個嘅使命嚟到去關懷我哋身邊嘅人，去愛我哋身邊嘅人，以至每一個人咧都喺福音裏面咧能夠得着益處。求主保守我哋每一個嘅教會領袖，讓我哋喺關懷事工上面咧都能夠更進一步。我哋感謝主，我哋奉耶穌基督嘅名求，阿們。